咁如果係 business school 入面咧，揀一件最開心嘅事揀唔揀到啊？最開心啊！有一次同啲 friend 喺7樓嗰度飲酒咯。你會揀有中俏嘅外貌定係洋溢嘅才華咧？才華，絕對係才華嘅。才華定係六嚿腹肌？才華，絕對係才華嘅。腹肌可以練噶嘛，才華練唔出嚟噶嘛，有啲天生才華嘅。定係十項全能咧？才華啦，都係才華啦，都40歲啦。如果你再揀，你要無盡嘅愛定係無限嘅金錢？嘅愛，錢冇乜用㗎，冇乜用。錢冇乜用㗎。咁冇錢咧？冇錢唔得，但係無限金錢冇乜用嘅，夠使唔得咯。咁作為一個 associate 啦，平日嘅行程大約係啲咩啊1/3嘅時間喺研究上邊，1/3嘅時間喺 teaching 上邊，1/3嘅時間係做啲 admin 啲嘢咯。點解會做 associate dean 嘅？個 dean 揾我做，OK 嘅，都諗住都係時間係 contribute 翻俾學校咯。呢間都係我揾嘅第一間學校，所以我對佢都好有感情嘅。咁如果係 business school 入面咧，揀一件最開心嘅事揀唔揀到啊？最開心啊！有一次同啲 friend 喺7樓嗰度飲酒咯。係咪好放鬆？係啊，飲咗好多啊！帶埋晒啲紅酒啊、啤酒啊、3、4樣唔同嘅酒喺上邊飲咗好多。有冇醉啊？有少少啦，少少啦。有冇試過俾學生激啊？我依家諗起身，可能有一次咯，有1、2個學生，即係上堂嗰時不停咁講嘢咯，喺後邊。我就停咗唔講課，跟住睇佢哋睇咗大概1分鐘到咯。我一停低，佢哋就睇得到我啦。但係我都冇話繼續講，我就睇佢睇咗1分鐘到咯。我可以睇身幾惡下㗎，如果真係。心理陰影我有冇試過俾學生激到有考慮過唔做唔教啦？冇，咁啊，一次都冇。有冇咩想同未入學嘅學生講啊？盡量唔好 plan 咁多嘢咯。即係你入咗大學之後，先至知道自己有啲咩 option 嘅，同埋有好多嘢係 unexpected 嘅。你唔會話真係入大學之前就諗到啊，我要入咩 society 啊，我要揀邊個 major 啊嗰啲，即係稍微放開少少咯。入咗大學之後，睇下有啲咩，跟住先揀咯。同埋唔好安排得咁緊咯。入咗大學之後，我覺得好多 choice，咁大家都好驚 ，you only live once right，YOLO right，咁就好驚自己好似miss out on啲乜嘢咁嘅。咁其實咧都唔會嘅，咁放鬆少少咯，大家。即係 go with the flow。係啊，go with the flow 咯，冇錯。Follow 我哋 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